陣，跟住將個雞身落啲鹽，落啲黑胡椒碎，然後再落一啲香草 rosemary 同埋欖油。我哋日本目前呢個步驟要做嘅就係將蒜頭啦、6至8粒啦，同埋半個檸檬咧，就係放落個雞肚裏邊嘅個檸檬，塞入個雞肚嗰度啦。烤盤下邊放少少水，等佢唔好過乾啊！好 juicy， 反轉佢另一邊再焗。好啦，熱辣辣嘅小雞又完成啦！